Hello，大家好啊，芬芬姨啊，芬芬姨又同大家分享小食咯喎，買到一包 Angry Bird 嘅，應該係迷你芝士餅乾。咁後邊呢，好啦，咁我哋呢就一齊開去睇下，係咪真係有呢啲造型嘅先？亦都係喺近住花墟嘅旺角嘅運動場度。好啦，我哋開嚟睇下先，真係好 mini 嘅。哦，即係全部都有造型嘅，就係咁樣。有呢個款，咁樣都幾得意嘅，好香嘅芝士味嘅，試下先。食落芝士味呢，就冇咁濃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咁樣㗎。一包7蚊，咁就有咁多，細細塊都 OK 嘅。好啦，今日芬芬姨同大家分享嘅迷你芝士餅乾呢，就係 Angry Bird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